誒，你好啊，好年輕嘅聲音吓，點樣啊？分享哎呀，你嘅故事，年輕個計啊，年輕，我啲心情煩躁啊，啲冇開心。一啲都冇開心啊？點解唔開心嘅？我今日都唔開心啊，不如我哋一齊啊？我兩家都冇開心啊，你講點解啊？真係生活中已經夠攰夠累噶，依家你講又搞嗰啲事情出嚟，我都咩事啊？唔識點講。睇下你唔開心定係我唔開心嘅，因為我整咗件衫係尾件好貴嘅，所以咧我着7日，如果佢唔啱嘅話，我就退。我睇下你個商家係點樣嘅，你睇你係因為嗰件衫你唔開心，但係你想換就換，想洗就洗，係咪係咯？我我唔夠膽想去買一件洗啊！衫，我就買一件衫。但係我屋企個事咧，你講係一隻人啊，我想換就換，想換就換啦，冇換得到噶。你想講邊隻嘢？你話俾我知，係你隻老公啊，定係你個男朋友？講嚟講去原因都係老公啊，如果我冇結婚嘅話，邊度有咁多嗰啲一帆風順啊？我就可以開開心心，我同一隻小妹仔咁仔。依家你當都30幾歲，又結了婚10幾年，真係啊，一地個雞毛都冇有人係開心過，心煩到死啊！心煩到死啊！有咩好心煩？結咗婚生仔咪好咯，生仔未啊？好咩事啊？好過嚟過去都係嗰隻女人婆咁仔，着馬好食馬好，心情更加馬好。你講我開心冇？你有乜嘢唔好開心噶？啊，着冇好，食冇好，你冇飯食咩？冇衣服着咩？我食嘅肉冇係龍蝦，日日食嗰隻蘿蔔乾，你講我開心咪啦，食蘿蔔乾就天啦。然後咧，嗰啲屋企有啲人仲係一直望見都眼緊呀。係邊嘢啊？你究竟講你隻老公啊，定係講你啲仔女？你30幾歲啲小朋友唔聽話，定係隻老公唔聽話？講嚟講去都係因為老公啊，因為老公嘅事情先有依家喎，佢去老乸喎，就係我個家婆啊，啊，佢個老乸做乜鬼啊？做乜計？你講咪得，鬧咪得，打咪得，又係仲把我隻心倒得一啲冇開心。咁到底係咩意思啊？你個電子手嚟喎，我今日練咗你講。你睇咯吓，佢咪係有一隻家姐咩？然後佢都係講佢去女呢屋企住吓，啊佢住得好好啊！依家你講係咩意思啊？佢個意思就講想回屋企住，但係你講想回屋企住嘛，你要考慮到屋企係有咪有咁多間房間俾你住啊？房間都冇有，佢係咩意思啊？哦，等我你嘅意思啊，你等等呢個大姐，姐仔啊，你嘅意思即係話咧，你個家婆係同你個大姑奶一齊住嘅，佢而家想翻嚟你哋屋企住啦，但係你屋企冇地方俾佢住，係咪？有幾個地方就係2、3間屋，宅到你。哦，咁所以你大姑奶經濟條件好好嘅咩？佢條件好嘛好嗰啲係佢老乸噶喎，係咪係佢應該照顧喎？你講啱咪生佢養佢咁大，佢冇理係乜人理啊？哦，咁佢係老乸，咁但係呢個都係你老公嘅老乸嚟嘅喎，呢啲係有責任嘅喎。你哋係咪有冇俾贍養費？佢嘅老乸咧，大姑奶嗰邊咧？但係你要有嗰隻口心，你仲要有嗰隻能力，係咪係？沒有嗰隻能力，你講個差啲話，仲係要俾人家笑嘅呢？咁你話冇佢隻能力嘅話，我又問你啦。你話冇能力嘅啊？你睇下，你冇能力，佢都養到佢你老公同埋佢大姑奶咁大個啦喎，即係食屎都食到咁大啦。嗱，我唔係講嘢難聽，食饅頭都食到咁大啦，食麵都食到咁大啦。咁你話應唔應該贍養媽媽？我同你講下小賢姐姐，本嚟咧你講啊，喺6年之前咧，我嗰隻家公下就係講就係因為發生一種事故嘛，就冇有啦嘛，離開啊。一離開嗰啲，你講我作為一隻新抱哈，我都係覺得我比較有孝心啊，呢對佢老人又比較好，係嘛？我都冇虧待過佢，好食好住嘅招待佢，係咪係？我就係講，因為我覺得人嘛，始終有一天自己都會老，係嘛？依家雖然講我係年輕，但係有一日我一樣會老，然後我個仔女一樣要養我。當時我係咁樣諗噶，所以呢就把嗰隻家婆呢從我哋農村接到我哋城頭嚟，同我哋一齊住，方便我照顧佢嘛。你等下我先啊，有冇人聽得明？有人聽得明嘅打個1。如果聽得明嘅，幫我點讚，等啲人咧更加多人咧連到入嚟咧，分享佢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嘅人生，好唔好咧？聽眾繼續幫我點讚，好唔好咧？上個粉絲燈牌啊！如果唔係嘅話，推流好慢嘅，繼續講啊！誒，
你繼續講啊，你撞聾喎。我咪係裝聾啊，我心情唔係好，我依家講越講越發火。你繼續講，講咗出嚟個心就舒服啲噶啦，人都係咁樣嘅。係咪啦？你講我都係一次去把佢帶到城頭嚟同我哋一齊煮嘛，然後你講帶去逛街，去商場幫佢就係講買嗰種好睇個衫褲啊，我都幫佢買好幾套噶喎，買咗4、5套，我都同佢講下我哋嗰度個天氣比較熱，日日出汗，我講你要每日要洗身喎，我然後要換衫褲吓，我講跟住話人家同你一起嘛，就比較舒服。最起碼嚟講就係講，人家會聞到你身上嗰種臭味嘛，係嘛？本身老年人佢都有從我隻身體發從一種嗰種臭嘅味道，加上你講一出汗，然後用乜沖涼噶嘛，你咁正人家就冇舒服係嘛？我都同佢講得好好噶，佢又應承好好噶。啱啱嚟屋企住嗰幾日嘅話，然後佢表現仲冇錯喎，每日洗衫喎，然後洗衣服啊、拖地啊、搬碗幫忙就係講煮菜啊、煮飯啊。哎呀，你識得嘛？但係冇過4-5日，佢又冇洗衫，又冇洗衣服。好邋遢噶，我真係冇數了佢。更加犀利嗰就係乜嘢啊？明明嗰種青菜，你識得噶，天時啱熱，青菜你啲飼料食冇食得齊，過餐了佢仲會臭啊，發酸下。我講冇食得啦，要丟佢，佢冇噶喎，佢拎嚟俾農醫食。你講你火爆冇？哦，俾啲小朋友食係咪？咁你可以轉噶嘛，你慢慢地同佢傾啊嘛。哎呀，我又係同佢傾得落去，我依家就冇使咁操心咯，因為嗰隻家婆個問題，我本身我片面一條皺紋都冇有噶，依家同佢住，然後自從佢嚟到我哋嗰種生活下，同我哋一齊住，我真係我面上嗰條皺紋都幾大條出嚟咯，又長又新。哦。咁即係話咧，俾佢激到你起晒皺紋啦，又唔聽教又唔聽話，係咪啊？係咯，然後你又冇講得，一講一啲啊，佢又發令啊，然後又去同我老公告狀噶喎，講我對佢唔好啊，做咩嫌佢啊，然後就講又對佢唔好啊，因為我覺得吓我本身我講話就比較大聲啲咧，有乜嘢直接講係嘛，屋人。使咩咁裝啊？話鳩柒佢，你係咪？係啊。咁結果咧？咁結果定係點樣啊？結果佢講我就大聲同佢講話啦，對佢唔好。哦，咁佢而家刻薄你係咪？係。佢而家刻薄你、鬧你、打你。佢講係我對佢有嗰種想法，你講激咪激人咯。哦，有嗰種想法，咁可能咧就溝通有問題，你哋兩個。咁結果咧？結果日日爭交啊，日日嘈啊，嘈到心煩。嘈到心煩，咁而家點算咧？佢而家喺你哋屋企住嘅係咪？後尾啦，我就係講下，我講哎呀，不如咁仔啦，我喺屋企帶農醫仔，我講農醫，反正你又冇識教，你又冇識字，係嘛？我講農醫長大啦，要讀書啦，要教佢識字啊！我講我跟屋企，我共農醫，你出去打工咯。雖然我講你年紀又唔係幾大，係嘛？又唔係講乜做得工，就能做就做嘅，乜人乜係要靠自己做勞動嚟做工噶，係咪係？靠自己勞動力咯。佢當時幾多歲啊？咁你嘅家婆？佢只50幾歲人啊嘛，又冇老，咁年輕，幾多人50-60歲仲做工，係咪？佢使咩咁嬌氣呢？自己家庭又唔好，你咪做工邊得啦？哦，所以咧你就叫咗佢做工，趕咗出去做嘢。係啊，我下去做工又唔係做得好辛苦噶，又唔係去工地做，就係去人家呢啲幫人家洗碗、掃地，更輕鬆、更簡單嘅工，你冇可能咁我做到啊！咁你趕咗佢出去做嘢未啊？去做啊！去做用真係我講啊，依家我都見後悔啊，喊去做乜嘢都冇得分啊，做一啲工你講啊，要把隻腳跌斷了，你講心毛冇？哦，走去做嘢都跌斷隻腳啊？係啊，你講有咩用呢下？咁佢都唔想噶，佢幾廿歲跌斷隻腳，姐姐。我邊啲識得佢係想冇想啊？反正我就覺得冇有用。
佢做工又唔係為了我，講嚟講去都係咁佢為了有冇俾家用你啊？佢走出去做嘢。嗯？佢有冇俾家用你啊？佢走出去做嘢。俾咩計咯？我都冇問佢噶喎。佢雖然講係買菜啊，俾農業買衫褲買零食啊，但係個都係佢應該做嘅呢。佢冇係阿婆咩？佢阿婆就要買衫買褲買菜。咁你老公咧？你老公冇收入嘅咩？邊個喊佢冇培養一隻嘅好嘅人才啊，人才仔啊？我老公都冇有咩用噶，一隻月幾千蚊雞，遲料生活費都冇有錢，人人開車，我哋屋企仲係開嗰種拖拉機，你講？咁我想問你啦，姐姐啊，我想問你一句話，咁你即係我唔係笑啊，我係牙教軟啫。唔好意思啊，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話即係你話教唔出佢咁樣嘅咁樣嘅成才嘅人，問題係點解你咁差你都嫁俾佢嘅？傻豬嚟嘅，傻豬嚟噶！我依家我都想罵我自己係傻豬傻鴨過嚟噶，鴨女人啊！就係咯，我就係唔點解你咁傻豬咧？你一開始明知佢培養到咁差嘅，你都嫁咗俾佢，仲嫁咗咁多年先。理解啦，當初咪係因為愛情咯，戀愛情咯，為個計啊，依家為個屁喎！咁你應該都乜嘢啊？你既然發現咁樣嘅問題，你好好地鞭策佢兩個，好好地努力先係噶嘛。你要督促佢嘅同時咧，要自己強大起嚟噶嘛。強大個屁啊！就係嗰種爛泥都冇扶喺上牆噶。咁你生咗幾多個細佬哥啊？2、3隻咯，你講死計冇咯？咁你2、3隻嘅爛泥扶唔上牆，你仲整幾隻龍？你哋叫乜嘢啊？叫龍衣係咪？哎呀，仲整咗幾隻龍衣翻嚟？我同你講啊，廖賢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之前因為愛情下呢時陣佢因為愛情所以鹹濕咯，所以不顧後果咯。嗱。兩個人之間上了床，邊啲管得咁多啊？舒服同先至舒服嚟。你好似幫我啊！呢個大姐，即係你冇諗咁多啦。咁證明咧，你都係一個不顧後果嘅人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都唔會走到今時今日咁樣噶咯噃，大姐仔。係你鹹濕造就嘅後果嚟噶喎，呢啲結果。如果你唔鹹濕嘅，哪有那麼多後代，哪有那麼多負擔咧？如果你一隻嘅話，你肯定係平運直上噶啦。而家咧已經係硬腳噶啦噃。鹹濕個計啊！你講人咧係正常個生理需要，人家都把你嗰啲火一勾起嚟，你咪要滅火噶喎。你可以用黑旋風噶嘛，大姐啊！你可以用黑旋風噶嘛，有好多騎嘢噶嘛，可以帶把遮噶嘛。哎呀，依家我都後悔啊！嗰種男人就係自私自利噶，只管佢自己舒服，佢邊啲管後果啊？佢講咁你都要可以顧好你自己噶，你可以自我保護噶嘛，姐姐啊！我唔係話揾藉口，其實咧有好多嘢令到你自己唔使咁辛苦噶下半生。嗱，你自己都搞到自己更辛苦啦，自己都搞到自己更陰功啦。我依家就係覺得又陰功又辛苦，你睇同我啲同行，人家嫁個有錢人，老公會識搵食噶搵錢噶吓，過得幾瀟灑啊！着高跟鞋，着嗰種超短裙，我嗰啲人又係着嗰種拖鞋，坐嗰隻田頭，又冇過去冇過來，又要擔水，又要餵豬，又要種菜，哎呀，心煩到死，我都唔想講，越講我越發火。你唔好咁發火吓，你唔好咁發火住，你順條氣先，順條氣先，即係你係想過嚟咧講你嗰隻乜嘢噶吓，講你隻老公冇咩本事嘅啫吓，咁你個家婆而家咧係唔同你哋住噶嘛，係嘛？係咪因為佢跛咗，所以你趕鳩柒咗佢走啊？我要講個太多啦，一大多一大男。咁你長話短說，你唔好着講到水成春咁長喎，呢個姐姐。邊啲冇長啊？都係啊，屋人都係有關係噶，邊啲冇長啊？講嚟講去都係因為佢撩噶。我依家我就係覺得全部嘅原因都係計我老公噶，我冇嫁俾佢，冇同佢結婚嘅話，我個人生仲冇一樣。多謝呢個張劍姬啊！我易講，即係你覺得你冇嫁俾佢，你嘅人生會點樣啊？不如你講俾我知。我應該講，我覺得如果我冇嫁俾佢嘅話，首先我要揀一隻有錢嘅老公。唔好管佢係肥係醜靚冇靚仔啊！咁我問你啦，有錢嘅老公係需要點樣嘅女人嘅？你話俾我知。